今日咧好多謝阿超榮嚟同我哋分享佢用咗我哋嘅產品之後咧有咩改善喎？阿超榮啊，我知道你咧喺細個嗰陣時咧係發生咗有啲病嘅喎。係啊，係咩問題啊？我17歲嗰陣時發現咗有個小腦嘅促症呢個病。咁當時你小腦促症引致你有身體有啲咩問題出現㗎？初初係條頸震，條頸震。然後我屋企人叫我去睇西醫，西醫叫我去照個腦，照個腦之後發現咗有呢個病。哦，即係西醫照咗腦之後咧，確診咗你一個小腦萎縮症啦。咁當時西醫有啲咩做可以幫到你啊？冇嘢做，冇嘢做到啊？咁當時你於處理啊，有呢個病啦，咁但係西醫幫唔到你喎。之後經朋友介紹去咗睇中醫。睇中醫係啊，咁睇中醫之後，你嗰陣時嗰個效果點樣樣啊？初初都有反應，有好轉。初初都有好轉嘅。係咁但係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個情況都點樣樣啊？慢啲咯，比較慢啲。咁你點樣認識到我哋公司啊？我經朋友一個阿莊介紹。阿莊都我個朋友嚟㗎，佢好好嘅。咁你當時係用咩儀器幫你手啊？針灸儀。用針灸儀。咁個針灸儀嘅話，你當時用咗幾多次啊？用咗2次。用咗2次。咁你用咗2次之後，你個感覺點樣樣啊？感覺平衡力好咗。平衡力好咗。咁説話嗰度有冇改善啊？説話清晰咗。説話清晰咗。另外仲有冇咩嘢？你覺得用完之後即係行路會唔會輕鬆咗咧？會啊，都會輕鬆咗嘅。咁你之後就咪得翻屋企啦，係嘛？係啊。咁你到而家用咗部機幾耐啊？用咗大半年。用咗大半年。咁呢半年之間咧，你用起上嚟，你喺屋企每日都用啦，係咪？用幾多次啊？用2至3次。用2至3次。咁你當你用緊嗰部針灸儀嗰陣時咧，我哋有一個貼嘅，你有冇黐喺邊個部位更加幫助到你㗎？喺腰嗰度啦。個腰位、膊頭 ，OK。同埋呢個頸椎。同埋頸椎位係好正確啊！應該因為呢幾個部位咧，呢個穴道咧係直接幫緊我哋係提升我哋嘅循環啦，令到我哋營養供去上腦，同埋我哋全身都有改善嘅。除咗呢幾樣嘢之外，仲有冇其他可以幫到你啊？同埋對腳啦。以前有好多淤黑色一笪笪。即係原本隻腳以前係一笪笪嘅，有啲淤血嘅。咁呢半年間用咗之後就退咗啦。咁都幫到你好好喎。好希望你就持續去用呢部機咧，我相信你嘅狀況咧就一路會改善嘅。咁就好多謝你，阿超榮。嗱，咁各位朋友多啲咧就睇下我哋呢個見證集。因為我哋入邊咧好多個案嘅話咧，其實可能你或者你身邊嘅朋友都有呢啲咁嘅問題嘅。如果你睇多啲、了解多啲嘅話，我相信你啦都可以幫到你身邊嘅朋友嘅。多謝晒。